我記得我細個小4、小3嗰陣時，偷過嘢喺學校，我偷咗啲聖嘢嗰啲叫聖相，即係你如果考試有90幾分，我老師就會俾啲耶穌嘅相俾你嚇咁樣。我哋以前係讀天主教學校，我記得我唔知攞咗一兩張嘅上面，咁啊好勁好，但係我好中意嘅。咁我有一次係偷咗啲同學啲相，咁俾人哋發現到，我見到先生嗰種心痛嘅樣，同埋見到先生好懵，但係又唔知點樣講，見到我覺得好慚愧啊！佢亦都冇話俾我媽咪聽，但係我後來得知咧，佢就去咗教堂幫我禱告嗰啲，我話好過意唔去。咁亦都知道咗，喺學校犯嘅錯，如果你同樣喺將來大個犯嘅錯咧，就會坐監嘅。咁我就覺得自己好幸運啦，嗰陣時喺細個就俾人矯正咗啦，咁以後就會即係不偷不盜不搶啦，咁就做啲無愧於心嘅嘢啦。